好，上次咧有冇邊個上次係喺度㗎？即係你上次係喺度有聽到幕後敬拜禱告運動1嘅，可唔可以舉個手？係舉高啲唔該，係啦。啲侍奉人員應該喺度啊，係咪？係啦，有喺度嘅，係啦。咁有啲人係未聽過，係咪？咁可以 recap 一下啦，係咪？我哋自己都會擺翻上我哋嘅 YouTube 啦，就即係會有翻嗰條片咁樣嘅。咁上一次咧，其實我哋講幕後敬拜禱告運動1咁樣啦，係用咗乜嘢去講咧？用咗以賽亞書24章去講嘅。OK， 24章嗰度係形容緊呢一個末後嘅境況。嗰個境況係點樣嘅咧？就係冇乜歡樂㗎，即係啲人咧係連飲酒啊都唔開心啊，即係完全佢哋係冇心機做任何嘢，因為係喺一個極大嘅 darkness 裏邊咧，你係完全唔會有心機咧去玩樂，完全做乜都冇心機嘅。但係喺一個咁冇盼望嘅情況下咧，係有一啲嘅 voices 喺眾海島喺全地嗰度咧去發出啊！嗰係歌頌神嘅聲音，係一班咧喺一個最 darkest hour， 一個最黑暗嘅時間，但係佢哋依然發出緊一個嘅聲音咧，係榮耀緊主，去 glorify， 去榮耀緊神啦，係宣告緊佢哋所信嘅係乜嘢啦，同埋係宣告緊神嘅救恩係長存啦，並且佢哋係好似 bring 緊 another voice。即係一個個都係唉聲嘆氣啦，完全係淨係喺度嗌聲嘅一個嘅世代，一個嘅時刻裏邊，佢哋發出緊一個充滿盼望嘅聲音，係讓全地都會聽見，係 bring another way to 嗰陣時嘅人。喺末後嘅日子裏邊，係只會有2個嘅敬拜運動，第一個係敬拜敵基督嘅運動。第二個係敬拜神嘅運動。喺末後嘅日子裏邊，我哋會好明顯咁樣去見到光明同埋黑暗嘅對峙。而當呢一啲嘅聲音發出嘅時候，係一個好極端同埋好見到哇，係一個好明顯嘅光明同埋黑暗嘅對峙，係好有好大分別嘅。當佢哋一發出嗰個聲音嘅時候，而呢一個就係末後敬拜禱告運動裏邊其中一個好大嘅展現，係一班敬拜神嘅人，一班係我哋會咁樣形容咧，一班嘅餘民。喺當時嘅餘民係餘民係咩意思咧？係嗰班剩餘落嚟係依然敬拜神嘅人，係聖經喺啟示錄裏邊講嘅144000。嚇！大家有冇聽過144000喺啟示錄？係啦，係聖經啟示錄入邊講嘅144000嘅嗰一班人。OK，咁所以上一次其實我哋係講咗呢啲嘢嘅咁樣啦，同埋我哋係最後有講咧，其實House of Prayer 咧，即係其實我哋因為末後敬拜禱告運動其實佢唔係一個 ministry， 末後敬拜禱告運動亦都唔係一個 movement， 其實佢係形容緊一班嘅人點樣喺末後嘅時候咧，依然係為主站立啦，依然係敬拜緊神，係嗰一班就係敬拜神嘅人啦。OK，咁所以而禱告殿咧，其實係一個展現嚟嘅啫，即係佢唔係代表住佢就係末後敬拜禱告運動，而反而禱告殿其實咧佢係一個嘅母腹。一個好安全嘅母腹咧，係叫到咧去 birth out 呢一啲嘅餘民咁樣咯。咁所以其實最後我哋咧係即最後咧我哋係有為呢個地方啦、呢個殿咧去禱告咁樣啦，係啦。好，咁因為我哋上一次咧其實係停咗喺咧講咧嗰餘民呢個字啊，即係餘民。咁而咧我就喺度諗，其實點解佢哋即係呢一班人可以做到餘民咧？咁樣係咪？當然佢哋喺即係上一次都有講就係當然其實佢哋係經過試煉啊，得。咁但係呢一班人能夠喺末後咧眾多嘅迷惑啦，你會面對，因為末後會面對啲乜咧？你會面對好多嘅迷惑，好多嘅假信息 ，OK， 即係假先知佢哋講嘅嗰啲假嘅真理啦，你要分辨啦。你會面對好多嘅生同埋死啦，因為有大災難，係咪？你會面對好多嘅對與錯，究竟迷惑其實就係咁啦，即係佢好似俾緊啲啱嘅嘢你，但係其實可能係錯嘅喎。咁你要面對好多喺對同埋錯，乜嘢係真理，其實乜嘢係唔係真理嗰種，哇！你諗爆頭嘅情況下，呢啲其實有好多嘅試煉裏邊咧，OK。
但係呢一班嘅漁民，佢哋依然可以堅守到去耶穌翻嚟啦。究竟點解呢？跟住我就諗起，其實有一個字係我哋經常會講嘅，就係 radicalness， 一種嘅極端性。radicalness 呢一個字係講乜嘢咧？係講緊佢哋裏邊有一種嘅極端啊。OK， 嗰個持久嘅極端嘅生命咧，係叫到佢哋可以去 wait until 耶穌翻嚟。radical 呢個字咧，我問下大家個問題 ，OK？ 大家舉手得㗎啦 ，OK？ 你覺得 radical 呢個字喺聖經裏邊係有定係冇 ？OK？ 有嘅請舉手。radical 呢個字喺聖經入邊係有冇嘅咧？我哋成日講啊嘛，有定係冇？有嘅，而家請舉手。有嘅 ，OK？ 後面係有人舉手嘅 ，OK？ 冇嘅請舉手。你覺得係冇嘅 ？OK？ 冇嘅係都有嘅。咁冇舉手嗰啲係唔 sure 係咪？係唔 sure 係咪 ？OK？ 舉多次好唔好？我要全部人都舉手嘅，即係全部人你都要舉過嘅。OK？ 嗱，我俾3秒鐘你諗一諗先。究竟 radical 呢個字喺聖經入邊係有定係冇㗎？唔準 check 聖經，我見到人喺度 check 聖經，係啦，唔準 check 係啦，單憑你嘅感覺同埋記憶。OK？ 有嘅，1、2、3，請舉手。OK， 係 OK， 好，放低手。冇嘅，1、2、3，請舉手。OK， 好，都一半一半，其實都係啦。OK， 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個答案係冇嘅。係啦，我哋雖然成日講咧 radical 呢一個字，但係你有冇諗過原來哇，我哋成日都講 radical，be a radical lover， 你去做一個好 radical 嘅人，你去為耶穌 be radical 啦，你極端咁愛耶穌啦咁樣。但係原來呢一隻字喺聖經入邊係冇㗎。咁究竟呢一隻字點解會攞出嚟用咧？或者點解會攞呢隻字出嚟去講咧？咁我哋首先我哋由呢一個 radical 呢個字喺字典裏邊其實係有咩意思？我哋講起好唔好？其實 radical 啦，當然佢嗰個中文係極端的 OK， 或者有啲人咧佢另外一隻字係比較敏感啲嘅，嗰個字係咩咧？激進的 OK 係啊，還好激進咧，其實就係佢就係用 radical 呢一隻字啦 OK 係啦。radical 呢一個字咧，如果你去查如果你去查咧字典嘅話 OK， 如果你查字典啦，你會查到以下嘅嘢 OK。第一，佢咧係來源，佢嘅來源係邊一度咧？係由一個拉丁文 radicalist 我唔知係咪咁讀㗎，但係 radicalist嘅一個即係一個詞彙咁樣去衍生出嚟嘅，而咧佢嗰個字根去衍生出嚟呢個字，其實佢有個叫做 radix RADIX 咁樣啦。咁好得意喎！呢個字咧，如果轉做英文嘅話咧，佢係叫做 radish 啊。有冇人知道 radish 係乜嘢嚟㗎？有冇人聽過？有冇人食過呢個 radish 啊？我哋可唔可以幫我落唔知嘅係咪落一頁啊？係啦，落多頁。係啦，嗰個就係 radish 啦。紅菜頭有冇人食過？紅菜頭食過啦，係咪啊？或者其實佢係講緊咧，即係 radish 咧，其實係一種蘿蔔嘅一種嚟嘅。但係咧，我哋通常咧係唔會叫蘿蔔做 radish 係咪？即係紅色嘅蘿蔔，你叫翻做蘿蔔 carrot 係咪？咁但係咧即係呢啲小細，即係個樣咧係肥啲啊、細嚿啲嘅嗰啲嘅蘿蔔類嘅嘢咧，就叫佢做 radish。咁所以咧，其實上翻去咧上一頁。咁所以其實咧 radical 呢一個字，佢本身佢嘅來源其實係同根有關，因為本身 radish 呢嚿嘢咧，佢係一個根部嚟嘅 ，OK， 即係你蘿蔔都係一個根部嚟噶嘛，即係佢唔係。即係你知唔知薯仔同埋即係蘿蔔，其實佢哋都係喺地下，即係佢唔係好似平時我哋食嗰啲蔬果，即係佢係生咗喺棵樹度有粒薯仔，唔係噶嘛。即係薯仔佢喺地下，蘿蔔啊同埋即係呢啲 radish 都係喺個地底裏面。其實所以佢係同個 roots 有關嘅。呢隻字其實係 relate to 個 roots 啊，根源有關嘅。OK，咁我哋再睇多少少啦。
而咧，如果一個詞佢嘅即係同埋咧，當我哋即係我上網 check 嘅時候咧，佢就同我即係有 show 咧，就係話啊 radical 呢個字原來係有一啲歷史根源嘅，但係我唔係詳細講個歷史，而係本身呢一個 radical 呢個字，當我哋 relate to 歷史嘅時候，好多時會用嘅。個原因係乜嘢咧？係因為通常咧，當你形容一個人咧好激進咁樣啦。哇！佢真係一個激進分子啊！佢真係一個極端分子啊！咁樣啦，其實係形容緊乜嘢？係形容緊喺政治上面，係 OK。政治上面咧係一班激進派。咩為止激進派咧？激進派就係佢會有一個急切性，同埋佢會有一個學想，佢會有一種嘅熱情，係我好想咧由社會嘅根本上面去改變晒成個架構 ，OK， 即係好激烈嘅，即係佢係想連由根部開始改變晒成件事咁樣，所以佢就會做好多嘅行動啦，佢會好有 passion 啦，咁樣咧去做好多喺政治上面嘅活動。係以至到成個社會咧，係想見到有一種 transformation， 有一種改變，所以佢又係關於個根詞個 roots，OK， 成個社會嘅 roots， 佢想由嗰度開始改變啦。而同一時間 radical 呢個字咧，好得意，我都係而家先知，原來同數學都有關嘅喎，咁樣啦，係啦，咁就落頁啦。喂，原來咧我哋平時大家應該喺中學咧都係有學過 square root 啊乜鬼嘢嗰啲啦，跟住原來佢嗰個咁樣嘅 symbol 咧係叫做 radical symbol， 係啦 radical symbol， 咁其實佢係用嚟做乜嘢？就係話去幫嗰個數字揾個 root 咁樣，係啦，即係又係同個 root 有關喎，所以其實 radical 呢一個字本身咧。佢係代表緊你要不停咁樣 back to 個 root， 不停咁樣翻去個根源，係同個 root 好有關嘅。咁而當我哋咧喺今日我哋講 radical 呢個字嘅時候咧，其實係形容緊乜嘢咧？喺我哋嘅信仰上面，當我哋用 radical 呢個字嘅時候，其實係形容緊一種非常極端咁樣去連於個根嘅生命，即係咩啊？一個非常之極端咁樣連於基督嘅生命 ，OK， 係一種全心全意咁樣去展現出基督就係佢嘅核心價值嘅生命。OK， 我 repeat 多次，當我哋將 radical 擺喺我哋嘅信仰咁樣去形容嘅時候，其實我哋係講緊乜嘢咧？我哋係講緊一種非常之極端咁樣連於我哋嘅 root， 我哋嘅根源。耶穌嘅生命，同埋一種全心全意咁樣去展現出基督就係我哋嘅核心啦，核心價值啦嘅一個生命 ，OK。咁而呢一個嘅生命咧，其實係會為主好瘋狂嘅 ，OK。即係成日話為耶穌極端咁樣去過活啦，為耶穌極端咁樣去做事啦，其實係講一種非常之瘋狂，同埋其實有時可能甚至乎係好難去用咧你嘅理智咧咁樣去撳住嘅一種嘅 passion 咯 ，OK。而但係咧又唔係完全好冇根基嘅，因為當我哋講話要連於基督，要連於個 root 嘅時候咧。其實都係講緊我哋係連於神嘅話語 ，OK， 係連於神嘅話語，所以一個極端愛耶穌嘅生命，唔係淨係講緊你去參加好多嘅聚會 ，OK， 唔係淨係講緊哇我點樣侍奉主，我點樣而係講緊你成個嘅生命咧，係都係由耶穌作為一個根基，由耶穌去 provide 一個嘅養分，去到你嘅生命嘅裏邊。OK， 而你係會因着耶穌嘅話語 provide 俾你嘅養分，而你展現出一個應有嘅完全極端跟隨主嘅生命。咁我諗起一個嘅經文啦，可以落2頁應該。個經文就係約翰福音15章5至6節 ，OK， 係我哋大家都成日讀嘅 ，OK。我就係葡萄樹，你哋係枝子，常喺我裏面嘅，我都常喺佢裏邊。呢個人就點啊？多結果子 ，OK。然後因為離了我，你哋就不能做什麼 ，OK。人若不常在裏面，就好似枝子被丟喺外面枯乾咗啦。人撿起嚟就掟進火裏面去燒啦。咁樣喺呢一個嘅經文裏邊，擺明就係講緊，其實我哋係要連於我哋嘅 root 基督啦，係咪？
枝子係唔能夠靠自己咧去提供養分嘅。即係你即係可能我哋喺我哋嘅基督徒生命裏邊，有時我哋都幾靠自己嘅力去揾食嘅。即係我哋成日都好想突破嘅時候，好想成長，但係原來我用緊好多我自己嘅力咧，我去揾呢樣揾嗰樣，我去參加好多聚會啲。但係其實喺呢一個經文裏邊咧，佢係同我哋講，你係唔能夠靠自己揾食嘅。當然你都要 pay 一個 effort。但係真正供養緊你嘅養分，真正去幫助你成長，真正幫助你結出果子嘅，係唯有耶穌，係唯有耶穌，因為耶穌係嗰棵嘅葡萄樹。OK， 好。頭先即係點解我話咧？即係要講一講有篇道咧，因為其實我今日篇道本身係有3個 point 嘅。OK， 佢講 radicalness。但係咧，我好想比較 focus 喺一個 point 度講咁樣。幫我第二咁樣，第二嗰個係啦。頭先咧，當我哋去敬拜嘅時候咧，我裡面覺得有一種 freshness 嘅。其實我唔知大家頭先當 Terry 佢哋係咁喺度唱緊啊咩？死嗰啲復活過嚟咁樣咩 Death come alive 係咪啊？佢係咁唱緊呢啲嘅時候，然之後佢再喺度祈禱你係咪好想見到啊？咩祈禱啊嗰啲，我唔好記得佢係咪咁樣祈係啦。但係總之佢喺類似祈緊啲咁樣嘅禱嘅時候，其實我裡面咧突然間覺得有一種嘅 freshness 啊！嗰個 freshness 係乜嘢咧？哇！你有冇諗過其實？我點解對於個歌詞冇乜反應啊？即係你明唔明？即係如果頭先當佢哋一唱嘅時候，即係我見到大家都係比較慢熱嘅 ，OK， 即係大家可能都係要打陣，跟住先至咁樣。咁但係你有冇諗過，其實點解當佢一唱呢樣嘢嘅時候，當佢一宣告緊耶穌係個 healer， 當佢一講話，喂，我哋個城市其實需要我哋個城市需要已死嘅係要活過嚟嘅時候，你有冇檢視過？即係或者頭先你有冇 feel 到其實你個心咧，即係 even 我自己都係，因為喂我個心點解唔係最有反應嘅咧？或者我唔係好興奮喎，我唔係好想 picture 㗎，即係 picture 到究竟個城市裏邊有啲乜嘢係需要活過嚟，或者我 picture 唔到耶穌基督嘅大能，佢嘅寶血嘅大能點樣佢會喺我嘅城市裏邊有一種嘅果效，有一個嘅影響力，甚至乎喂神嘅榮耀遍滿全地遍滿我呢個城市。即係我哋對於呢啲嘅詞語，我哋有時候反應，但係好多時候可能我哋第一下我哋唔係好激烈嘅啫個反應。你有冇諗過點解咧？咁我頭先我裡面就有一種覺得，喂，其實主啊，我哋好需要我哋去求你嘅恩典嚟到當中，俾我哋有一個好神聖嘅滿足啊！俾我哋有一個好神聖嘅唔滿足啊！其實嗰種我哋對神，即係我哋對耶穌嘅 radicalness， 唔係淨係講緊你喺自己個人嘅生命嗰種嘅展現，因為你個人生命其實，喂，聽過10萬次啦。其實我今日都會講嗰啲嘢啫嘛，本身講過10萬次啦，就係你點樣做選擇，你個人點樣要選擇合乎神心意嘅選擇，或者你嘅生命你有冇讀經啊？即係一個 radical 嘅生命，其實大家如果已經返咗教會咁上下年紀 ，OK， 你都聽唔少啦，係咪啊？但係呢個可以係只係停留喺你個人嘅生命裏邊咯。個 radicalness， 喂，頭先我哋講緊個 radicalness 咧係關於乜嘢啊？如果我哋擺喺一個社會嘅 context， 哇，呢句嘢好危險，可唔可以剪走佢啊？但係呢個即係擺喺社會嘅 context 咧，係我哋裡面會有一種嘅激烈性同埋神聖嘅唔滿足。係點解我哋嘅城市仲未見到一個嘅 transformation？ 點解我哋嘅城市仲未見到神嘅國降臨？點解我哋嘅城市依然係充滿住好多唔合乎神心意嘅事？即係裡面係應該有一種嘅激烈，有一種嘅激動，係我想見到香港唔一樣。我想見到香港係成為神嘅居所，我想見到香港係成為主嘅安息之處。其實呢一個就係你由個人生命裏邊嘅極端轉去做一種我對於個 kingdom，我對於神嘅國
我都有一種極端嘅渴想，一種好神聖、好神聖嘅唔滿足喺我哋嘅裏邊。我諗起咧喺10週年嘅時候，我諗起10週年，即係我哋 YHOPE 啦，早排10週年嘅時候咧，馬巴講咗一個見證。OK， 馬巴講咗佢唔係講見證，但係佢係類似，佢都係鼓勵緊我哋個 house 要 be radical 咁樣，而佢係用緊印尼嘅一班人嘅見證去講嘅。OK。好癲㗎咁樣，但係我轉頭先至講 ，OK， 我會轉頭會講翻其實馬巴嗰日講咗啲乜。咁但係當馬巴佢講嘅時候咧，佢令我諗起一個人物喺聖經裏邊，我會講咗呢個人物先嘅 ，OK， 大衛 ，OK， 大衛係有一種非常之，我諗大家都明㗎啦，大衛係一個非常之極端愛主嘅人，雖然佢都有犯罪，係咪？佢都有犯罪，但係佢嘅心智裏邊，佢成個 life 裏邊。佢都係展現緊一種嘅極端性，所以我想首先去講極端性係唔關你有冇犯罪事，因為你個人可以好極端，但係因為我哋嘅軟弱，我哋都依然係會犯罪，所以 that's why 我哋要連於基督，因為我哋靠自己，我哋係無法勝過罪咯。我哋唔靠住恩典，我哋唔靠住寶血嘅大能，我哋係無法勝過罪。你係唔能夠完全地過一個最為神擺上好極端嘅生活。所以 radicalness 唔係講緊你完全冇犯罪，而係講緊你都有軟弱，都有犯罪，但係你個心裏邊你係會 keep 住你知道啊，我對於我犯罪我唔滿足。我對於我犯罪，我有一種嘅裏面係，哇！我見到其實我係可以靠住主得勝，所以我唔會放棄咯。我唔會放棄啊，係我唔會放棄 until 我有個 breakthrough 嚟到 ，until 我嘅生命係可以過到一個係為主完全擺上嘅生命。OK， 大衛詩篇132:1-8節，我想大家一齊讀呢一個。係佢展現緊佢裏面神聖唔滿足嘅一啲嘅，即係幾節嘅經文喺詩篇嗰度嘅。咦，冇咗係咪啊？詩篇132:1-8節係咪冇咗嗰個 screen？ 哦，OK，sorry 啊。Thank you。好，詩篇132:1-8節。好，大家1、2、3一齊讀喎，1、2、3，耶和華。向耶和華起誓。呢個嘅詩篇咧，其實佢係大衛寫出嚟咧，去表達緊佢由年少嘅時候，其實已經係有一個心志嘅啦。即係佢係唔係去到年老先有一個咁嘅心志，而係佢年少嘅時候，其實係已經有一個夢想，有一個心志係佢好想為主去尋得居所。OK， 佢決定用一生咧去實踐呢一個心志同埋夢想。佢裏邊咧，其實即係點解會有一種啊？我真係好想為主尋得一個居所，我真係好想神嘅約櫃係停留喺耶路撒冷。即係點解佢會有一種咁深嘅渴想咧？其實就係因為一個神聖嘅滿足。
個神性嘅唔滿足就係佢係直等到，即係佢直到我要見到神嘅同在喺我嘅地方，我先至唔滿足啊！如果神佢嘅同在，佢嘅榮耀依然未出現喺我所在嘅城市，喺我管治嘅國家，如果外面嘅人都未認得出，哇！我呢個國家，我哋嘅神係耶和華嘅話咧，佢個心係有一種強烈嘅唔滿足，因為佢知道耶和華係獨一嘅主，因為佢裡面係經歷過好多同神之間嘅親密啦，佢係好認識神嘅。而大家知唔知道咧？點解佢呢度寫基列耶琳咧？有冇人知道基列耶琳係一個乜嘢地方？有冇人聽過啊？基列耶琳 ，OK 冇 OK 係啦 OK。咁我講少少background 俾大家知道好冇？係啦，其實咧當咧即係大衛作王之後咧，佢係即刻去做咗一單嘢嘅。佢連即話我有啲乜嘢即係政治架構我都唔理住，我第一樣嘢我要做嘅係乜咧？我要攞翻個約櫃翻嚟。OK， 呢個係佢嘅 first priority。而佢攞約櫃嘅地方咧，就係喺基列耶琳啦。但係你會問點解個約櫃無啦啦會喺基列耶琳？即係點解佢唔係喺耶路撒冷嘅？係嘛？即係拗晒頭啦咁樣。OK，咁其實如果大家去睇翻咧撒母耳記上4章嘅話咧，你會發現咧個約櫃幾時唔見嘅咧？咁樣原來就係咧當以色列人咧去同非利士人打仗 ，OK， 輸咗喎咁樣，然後點咧？非利士人咧就攞走咗個約櫃 ，OK， 攞走咗去邊咧？黐線嘅喎，真係癲嘅喎，佢哋放喺一個廟入邊，嗰個廟叫做大袞廟 ，OK， 大袞係當時咧一個超級偶像 ，OK， 超級偶像嚟嘅 ，OK， 係啦，即係當時嘅一啲偶像啦，唔係 idols， 唔係嗰啲 superstar 嘅。偶像 OK 係啦，即係真係嗰啲神啊，啲 gods 嚟㗎，即係佢哋有啲人咧係拜第二啲嘅神咁樣，嗰個神叫大袞咁樣啦。喂，你將神嘅約櫃擺喺大袞嘅廟入邊都算啦，佢仲要擺正喺大袞個像隔離咁樣，勁侮辱神啦，係咪？然後點樣咧？搞笑嘅嘢就發生啦。第二招 OK， 跟住當地嘅人一入到個廟 ，Oh my God！咁樣點解 Oh my God 咧？咁樣就係因為佢哋見到佢哋拜開嘅嗰個大袞嘅神像 ，OK， 撲倒咗喺個約櫃前面。即係嚟你要諗下，好誇張！我真係唔知點做到呢個係大袞，呢度係約櫃 ，OK， 佢無啦啦喺呢度轉咗嚟呢度 ，OK， 趴咗喺前面，然後點咧？仲要個頭同埋啲手咧喺個門上面嗰啲咧斷咗，係咪大癲？即係你醒少少，你都唔會擺喺個大袞廟、大袞嘅神像隔離啦，係咪？然後咧，佢哋就知驚啦 ！Oh my God， 好恐怖啊！即係呢個神咧，佢會嚟降罰喺我哋度㗎。跟住佢哋就話：非利士人，你哋拎走個約櫃啦，唔好搞住晒我哋啦！咁樣。咁跟住啊，非利士人咧就又拎咗去第二個地方。咁點知咧，當第二個地方接到個約櫃嘅時候咧，嗱我唔講嗰啲地方名，因為大家其實可以翻去睇嘅。咁但係總之大約就係去咗某一個地方，然之後咧，哇，擺咗個約櫃喺嗰度之後，你知唔知發生乜事？我笑咗，我睇到嘅時候生痔瘡，係啦，即係有冇諗過生痔瘡咁樣啦？係啦，總之就係你佢擺咗喺第二度。嗰班人生痔瘡，跟住嗰班人咧就好辛苦，跟住又同非利士人講：哇！你唔好搞我哋啊！你攞走佢啦！你唔好擺喺我哋嗰度啦！生痔瘡。咁然之後，非利士人又搞完一輪，總之其實咧，佢之後嗰幾章咧都係有講到其實發生乜事，咁大家自己翻去睇啦，唔長講啦。佢搞完一輪之後，總之最後咧就擺咗喺基列耶琳啦。OK， 即係總之個故事就係咁樣啦。OK， 咁但係咧。即係擺咗喺基列耶琳咧，都好多年喎。我想講擺咗80年，哇！80年喎 ，OK， 係直到咧大衛去迎接翻嗰個約櫃翻嚟。咁但係你會問啊，喂，咁掃羅搞乜嘢啊？咁樣
即係大衛之前點解冇人想攞翻個約櫃㗎？掃羅搞乜鬼咁樣？嗱，咪就係因為掃羅冇一個神聖嘅滿足咯。即係佢裏邊其實根本咧，佢係唔看重神嘅同在。因為約櫃係代表乜嘢啊？約櫃係代表神嘅同在啊嘛，係神佢自己喺度，係佢嘅同在啊嘛，係咪？掃羅佢連理都唔理個約櫃，佢作王40年，但係完全唔理個約櫃。OK。佢係同埋佢其實根本唔重視咧神嘅心嘅。其實大衛佢攞翻個約櫃，其中一個原因係佢想喺個約櫃面前去求問啊。佢好重視神佢嘅心意，所以掃羅係一啲都唔看重個同在，亦都唔關心個約櫃。而大衛佢係愛慕神嘅同在，佢渴想神嘅同在。所以當個國家一穩定咗之後咧，佢第一件事佢就係話：我要為雅各嘅大能者尋得居所。英文係咩意思咧？我要 build 一個 temple to house the ark。OK， 英文個意思為耶和華尋得所在係 a temple to house the ark， 即係一個放置約櫃嘅地方。OK， 去為雅各嘅大能者尋得居所 ，a dwelling place 咁樣啦。一個神可以安息喺嗰度，即係一個 dwelling， 其實佢唔安息，大家即係有時會諗係咪即係叻咗嗰啲啦，但係唔係，即係一個安歇，好安歇，一個可以停留嘅地方，一個 dwelling place 咁樣啦。而即係而所以大衛其實你會見到佢就係用盡佢嘅一生。佢就係諗辦法點樣去叫到佢所在嘅國家，佢所在嘅地方係可以充滿住神嘅同在，充滿住神嘅榮耀。我哋經常會講，我哋想見到重建大衛倒塌嘅帳幕，係咪？堵住其中嘅破口，其實係講緊乜嘢咧？係講緊一種嘅展現，一種嘅展現係神嘅同在，神嘅 covering 喺度。因為神嘅 covering， 神嘅同在喺度就點咧？嗰度就會有好多神蹟奇事發生，嗰度就會有好多神嘅祝福喺嗰度，嗰度就會變得豐盛。其實係好多主嘅 blessing 都會喺嗰個地裏邊，嗰個地嘅咒詛係會被取消。嗰個地咧，佢哋係會以耶和華為神，佢哋係會遵守神嘅律法。所以嗰個大衛倒塌嘅帳幕係有一個嘅意思，係形容緊個城市，佢哋再一次翻去神嘅遮蓋嘅底下，係一個尊榮神嘅一個嘅城市。OK， 一個嘅世代，甚至乎。而大衛佢呢度咧特別去講直等，大家見到我 highlight 嗰個字直等 until， 佢係好激烈嘅。其實呢個字直等到我係唔會歇息嘅，即係。直至到我見到神嘅同在充滿喺我嘅國家，我都唔會安息，我都唔會休歇，係直至到係講緊唔係做到某個時候就完喎。OK， 有可能係去到佢嘅死嘅嗰一刻，係用盡佢嘅一生，佢係用佢嘅一生裏面。去靠住主嘅力量，去跑到去嗰一日，跑到佢直至到佢死嗰一日，我見到為止，係一個好，其實係一個好激烈嘅用詞，一個好 radical 嘅一個嘅用詞嚟。我而家會講翻上一次馬巴喺我哋當中講嘅一個印尼佢哋嘅見證，其實係展現緊一種嘅 radicalness， 嗰種佢哋即係神聖的不滿足。OK。佢哋同大衛好似喎，佢哋係一個聚會，其實係即係因為馬牧師啦，其實佢喺10幾年前咧，佢哋去咗印尼一個叫做蘇魯嘅地方咁樣，咁我喺上年都去咗嘅。咁佢哋咧其實即係有一個叫做 Fire Conference 嘅嘢嗰陣時，其實嗰時係有啲似咧，即係我哋而家喺香港咧，咪會有啲青少年特會嘅。其實佢哋咧就有一個嘅 network 叫做 Kingdom Family Network 咁樣啦。佢哋係Fire Generation， 其實係即係一個 Fire Generation。其實佢哋即係就會搞每年都會搞一個 Fire Conference， 其實係求主嘅火臨到我哋年輕一代，求主嘅火嚟啦咁樣，即係一個好 cry for revival 嘅一啲特會嚟嘅咁樣。咁而馬巴佢哋即係就一 team 人咁樣就去到啦咁樣。咁而佢見證住乜嘢咧？佢係見證住當神佢嘅同在，當神嘅復興臨到喺嗰班嘅年青人裏邊嘅時候咧，佢哋裏邊突然間敬拜嘅時候開始喺度唱
我哋想見到一個 new 嘅 Indonesia， 新嘅 Indonesia。佢哋個心裏邊開始有一種好大嘅神聖嘅唔滿足。我好想見到印尼係有改變，好想見到印尼咧係成為咧一個愛主嘅地方。我想見到因為印尼其實係好多嘅不法嘅事啦，大家都知道係會有好多例如強姦案，例如有好多即係貪污等等，其實係一個充滿住罪惡嘅一個嘅國家。佢哋拜好鬼死多偶像，係好鬼死多，唔係拜一個偶像，好鬼死多偶像。佢哋心裏邊嗰種神聖嘅滿足係主要好想見到一個 New Indonesia 去發生。佢哋印尼文係 Baru Indonesia，Baru Indonesia 一個新嘅 Indonesia 係誕生。佢哋好想喺神嘅恩典裏邊去見到 Indonesia 被更新成為一個屬神嘅國家。而我想講十幾年前 ，OK， 十幾年前。佢哋開始有呢個神聖嘅唔滿足喺佢哋裏邊，而去到今日，當上一次無論馬巴定係我之前去，即係我早排去印尼嘅時候，去見翻嗰班年青人，即係嗰班年青人其實而家同我差唔多年紀，即係啦。佢哋喺中學、喺大學嘅時候領受呢一個神聖嘅唔滿足，但係去到今時今日十幾年後，佢哋到呢一刻，佢哋依然係 cry out 緊。我想見到一個新嘅 Indonesia， 我仲未見到。我想見到一個新嘅 Indonesia， 甚至乎去到琴日，我都仲見到佢哋 post 緊一張嘅相，係佢哋揸住嗰個印尼嘅國旗喺度祈禱，喺度話主啊 ，give us clean hand， give us pure heart。叫到呢個城市有改變，我哋想見到印尼有改變啊！直到我哋見到，我哋都唔會放棄。其實係何等嘅一種嘅激進同埋極端，即係你以為你嘅極端性淨係展現喺一種嘅行動上面，係咁砌，係咁嗌咁樣，即係你以為係呢種，唔係，係你嘅心智，係你嘅心裏邊有一種好持久嘅堅持，同埋係有一種好神聖嘅唔滿足喺你裏邊係。我想見到啊！我真係好想見到我身邊嘅人，佢哋會經歷耶穌。我真係好想見到我哋香港嘅政府係有改變，係一個屬神嘅政府，係一個尊榮神嘅政府。我哋好想見到貧窮唔再有，我哋好想見到神蹟奇事周街都發生，好多人都經歷耶穌。我哋好想見到嗰啲已死嘅心復還啊！你身邊有幾多嘅人係喺情緒病嘅裏邊啊？你身邊，我想大家舉下手，真係你身邊有幾多人你係識得有情緒病嘅人咯，嘅朋友啊？我有好多係有嘛。我哋身邊越嚟越多有情緒病，係佢哋個心已經死，佢哋冇盼望，佢哋不停咁樣就係覺得自己唔知喺度做乜嘢，過緊乜嘢日子，死咗嘅心冇盼望。我哋裏面可唔可以有一種神聖嘅唔滿足啊？我哋可唔可以好似大衛咁？可唔可以好似嗰班印尼嘅弟兄姊妹咁？我哋係好渴想有轉變，直到即係我哋堅持去做一啲小事啊！可能係小事係啊，我真係去傳福音，我真係去關心身邊嘅人啦。我嘅生命我都持守好啊！即係啲小事上面開始去做。係直等到哇！我要見到神嘅國降臨喺香港呢一個城市。敬拜隊可以上嚟。我哋今日講緊嘅極端性，講緊嘅 radicalness 呢個字，係講緊。有一班嘅人，佢喺末後裏邊咧，雖然面對住好多嘅 impossible， 你會面對好多令你覺得 impossible 嘅嘢 ，OK？ 但係你心裏邊依然會找緊心裏邊嘅一個神聖嘅唔滿足，你會找緊住個 root， 找緊住我哋嘅根基耶穌，然後。我哋唔會放棄，
你知唔知道每一個 generation， 每一個嘅世代，其實佢哋都係有佢哋嘅 assignment。你身處喺呢一個世代，我哋身處喺呢一個世代，我哋每一個世代都有我哋呢一個世代嘅 assignment， 即係神俾我哋嘅功課，神俾我哋要完成嘅使命，一個神聖 kingdom 嘅 kingdom assignment， 神國嘅使命。OK， 嗰啲嘅神國嘅使命係需要我哋喺一種嘅極端同埋激烈性裏邊先至可以完成嘅。而主咧，其實佢係揾緊呢一班嘅人呢，係願意完全放低你所有咧嘅 dreams 啊，你嘅夢想 ，OK， 放低你所有已有嘅計劃。你可能為自己 plan 晒㗎啦，我讀完呢個我就讀呢個，讀呢個讀呢個。嗱，我跟住咧我就會揾10萬蚊，跟住我就奉獻俾教會啦。係嘛？即係可能你已經係 plan 晒㗎啦，你 plan 晒我個人生我想點樣行？可能你有啲夢想係我決定咗㗎啦，我嚟緊我要去10個國家旅行。OK， 即係可以係咁㗎嘛？或者哇，我第時我要做一個乜乜乜乜乜。但係去到而家呢一個光明同黑暗開始對峙嘅時間，如果我哋冇一班人係完全喺一種極端性裏邊 surrender 俾神，成個 life surrender 俾神，係行唔到落去嘅。我哋呢個世代嘅 assignment 同過往世代嘅 assignment 係唔同。可能喺過往嘅世代，神俾嗰班人，即係嗰個世代嘅 assignment，係佢哋未必需要去到咁極端，都完成到個 assignment。但係隨住個末後越嚟越近嘅時候，個爭戰越嚟越激烈嘅時候，係需要我哋有更高嘅 surrender。所以末後敬拜禱告運動，其實講嚟講去，就係我哋嘅生命可唔可以完全 surrender 俾神，進入一種嘅激烈性裏邊，係我可以冇咗自己，活着嘅唔再係我，係基督喺我裏邊活着，係冇咗自己。我已經係個祭啊！我已經係個祭呈獻俾神，我已經係個祭擺喺個祭壇上面，我呈獻俾神。神啊，你嚟燃燒我啦，你燒盡我啦！其實我哋條命係神買贖嘅，神所買贖翻嚟嘅，條命唔再係我嘅，你條命都唔再係你嘅，你條命係已經俾耶穌買贖咗，你條命係已經屬於耶穌，係要基督喺你裏面活着，唔係我喺我裏面活着，唔係我打開道門耶穌你嚟活着啦，係你已經要 recognize 到，即係我信嘅嗰一刻，其實已經係基督喺我裏面活着啦。係我哋不停咁樣喺度拒絕，係不停咁樣我唔要，但係弟兄姊妹唔好再掙扎啦 ，surrender 你嘅全人俾神，進入嗰個末後嘅敬拜禱告運動裏邊，完全 surrender 你自己去獻上嗰個最高嘅敬拜俾主，去完全嘅降服同埋順服神對你生命嘅帶領。可能而家有好多人，你哋係經歷緊嘅就係，我其實唔知個前路係點樣。我近排其實都聽好多年青人佢哋經歷緊嘅就係，我都就嚟畢業咯喎，其實我應該做啲乜嘢咧？或者有一啲就係其實我已經好有諗法啦，我唔想俾神喐我。但係好冇，或者可能你已經做緊嘢，你已經有一啲諗法，你已經為自己籌謀緊好多嘢，但係可唔可以呢一刻讓聖靈喺一個恩典嘅時間裏邊帶我哋進入一種全新嘅極端性？可能你以為你以往已經好極端愛耶穌，但係神今日挑戰我哋係話你可以再極端啲，你可以再極端啲，你裏面可以有一個再大啲嘅唔滿足，係對於你嘅生命，對於呢個城市有個再大啲嘅唔滿足，而呢個唔滿足係帶你可以去到一個點，係我完全 surrender 俾神，係因為當我哋完全 surrender 俾神，我哋先會見到我哋裏面嘅唔滿足咧去 fulfill。好唔好？我哋一齊起身，
我哋進入敬拜嘅裏邊，然後我哋聽下聖靈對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裏邊有啲乜嘢去講。我好想即係呢一刻，因為頭先講咗好多嘢，而我好想呢一刻我哋首先你去用你嘅手放喺你嘅心上面，甚至乎你覺得係要擺喺個頭腦上面都可以。即係聖靈啊，你去求聖靈啊，聖靈啊，讓我去明白頭先所講嘅啟示同智慧嘅靈啊，讓我去明白頭先所講嘅。主啊，我哋唔想停留喺只係聽咗一篇嘅道，因為聖靈你今日所講嘅說話，你今日所發放出嚟嘅嗰啲嘅鼓勵，嗰啲嘅教導，其實聖靈唔係淨係想我哋聽完一篇道，然之後翻去自己屋企，走咗出去呢個房間，就算而係主啊，你嘅心係你好想我哋完全嘅明白。係可以活到出嚟，啟示同智慧嘅靈啊，你嚟到我哋當中，你去照明我哋心裏面嘅眼睛。喺敬拜裏邊，你帶我哋進入更深嘅啟示，更深嘅回應。